上茶餐廳嘛，因為佢有咖啡廳、有咖啡室嘅時候咧，你嗰啲成年人咧去嗰度泡時間啊，係咪？咁咧你唔係話對住一家大細咧，我唔係叫你唔好對住一家大細去星期日飲茶，但係一家大細星期日飲茶嘅時候咧，係唔會傾文學，你係唔會傾哲學，你係唔會傾霍照中噶嘛嚇。但係當你今晚大家嚟永發茶餐廳嘅時候，你會講噶嘛，係咪？根本茶餐廳唔係好貴嘅啫，點解我哋唔可以多啲嚟茶餐廳咧？我知道到時咧又必然有好多第二啲嘅嘢啦，所以唔好怨啊，即係自己開始做啊，唔好話點解其他啲飯唔咁貴啊，你都自己去做你自己嘅事咯。你做完自己嘅時候，你就發現你唔需要嘥時間講人哋廢。如果你將僅有嘅時候都去講咗點解人哋廢定係唔廢嘅時候咧，你係發浪費咗好多。你敏感嘅啦！哇！我可唔可以再收個比賽？係咁嚟啦！而家你佔領咗我哋嘅，你佔領咗我哋嘅佔中運。唔係因為我係好中意佢嘅網站嘅，因為佢入好多嘅時候睇到個網站咧，係全場最好睇到。如果佢又何嘗唔係一個烈女咧？係啦，跟住另外一個就係陳子德咧，有一點好重要嘅，佢有講到就係因為我哋見到嘅嘢咧，我哋現實俾人哋篡改過，所以我哋見到嘅嘢咧，我哋嘅現實咧，其實咧。係要超越嘅，我哋要有一個意志去超越我哋嘅現實。即係你而家喺一個好平庸嘅社會裏邊，大家覺得即係佔中啊，高啊慢係慢嘅事，但係咧，我哋要有一個準備住一個提升意志嘅能力，就去到嗰個時候咧，係一下子你就要去到。其實我哋文學界嘅朋友有好多係話，即係佔中我就話佔中不如傾下啦，不如話佔中唔使傾，去就去㗎啦。即係文學界裏邊有啲咁樣嘅阿叔咧。係有咁嘅意志嚟嘅，即係我唔知係咪人人都有，即係我係分享俾大家，希望每個人都係可以有一下子提到100個意志嚟嘅，就咁。係你好，我自己讀歷史嘅，咁同大家唔同，我諗呢度好多人真係睇好多書，我係除咗同自己可能寫論文有關之後睇書，其餘啲時間其實最多係睇報紙。或者做電本字上網同罵字網啫，因為有少為根。但係我明嘅，因為文史哲始終都係我明白人文精神好唔重要，咁所以都係諾貝爾都會俾一個文學獎。咁啊，諾貝爾文學獎嘅原因都係希望世界和平，希望世界和平有啲貢獻。我明白人文精神好重要，咁但係我亦都好明白鄧小華咁講關於貴族，即係等於龍應台回應。同佢仔 email 嗰陣時講嘅嘢，咁當你個生活係艱苦到冇時間，即係全部都係為咗生活忙碌工作，冇剩餘嘅時間精力去連喺茶餐廳飲茶傾偈，或者好似歐洲人咁樣歐陸式喺度咖啡，呢啲時間都冇嘅話咧，更加唔會去關心個社會發生嘅事。咁即係等於最基層啲工人最受苦嘅。佢永遠係最唔明白乜嘢係最低工資，咩最高工時啲係乜嘢。其實佢哋通常都唔明，永遠係幫佢去組織嗰啲就係你哋呢啲咁嘅知識分子走落去，有好多空閒時間去理解嘅，就會走落去，真係會去幫佢哋，反而係佢哋幫。通常係老百姓嗰啲永遠就係最幫保皇黨最親政府，最簡單嘅原因就係好搞事啦，好忙啊，我哋要賺錢啊，社會經濟好啲，佢哋永遠係咁樣諗嘅。所以我想講嘅問題。你哋講呢啲文學有用，但係我會生得擔心，有乜辦法可以去到一啲普通人，即係等於我係唔睇啲書嘅，點樣可以俾我可以接觸到啊、接受咗？今日真係就係因為吳靄儀嘅名氣同埋鄧小華啲友情咁樣，所以先走嚟聽。如果唔係，我唔會嚟呢啲地方或者聽呢啲文學會議，我唔會聽到原來有木心。佢因為睇完好多文學，自己有好多感受寫啲，我唔知有啲嘢，我都唔會明白啲人文精神。係啊，我發無知喎，發到流水喎，唔係咁，唔係現實係我會好明白，因為平時我唔睇啲書，我明白一般人係唔會睇。個問題就係我個問題就會係傳媒嘅問題，你個途徑嗰個問題。你知唔知我老婆係馬來西亞檳城？佢好明白嗰度啲華文嘅傳媒咧，完全嗰班華文傳媒咁樣財團咧係離譜過香港咧好多，基本上就
親政府、親共、親毛統、親馬華工會與民為敵。咁嚟到大陸嚟到香港咁咪親共產黨咯。佢而家開始掌控晒全球啊！我啱啱上個月喺檳城就見到一個免費報紙叫大馬華，入邊啲文嗰個人叫鄭赤兒。好啦，就係依家就反，就係咁狂攻擊佔領中環嘅。嗱，如果你識呢個人咧，如果冇記錯，10年前我睇信報嗰啲文章咧，佢嗰陣時可能係俾民進黨俾陳水扁買起咗，寫好多嘢都係幫民進黨文記嚟㗎，好多呢啲人一共產黨統戰晒啲文記，全球華人網絡去滲透，走晒馬，而家邊個幫？係啊，真係㗎，佢哋會控制晒所有嘅傳媒。你哋講呢個聲音，你哋去唔到，好快你就去唔到㗎啦。你好快啲咩明報嗰啲唔會報導你哋嘅，基本上。冇所謂。我鼓勵你哋發展網上媒體，真係啊！你唔好真係要咁樣做。我恭喜你，你係讀歷史嘅，因為歷史係一個最重要。其實咧，即係當木生物文學咧，就係包括歷史。佢講係史記啊，講春秋啊，講左傳啊呢啲嘢。歷史同埋文學都係一樣，係要嚟啲一碟一碟嘅餸咧，係要嚟養我哋嘅後代。你冇必要抗爭，你冇責任抗爭，你對民主冇責任，你唔需要對我哋香港任何所謂低下階層以至到貴族有任何嘅責任。如果你今日翻去，你話我餘生咧，我都係對住個電視機 ，You have the right。冇人有責任去話我要做貴族，我要做。但係我想講嘅就係、所有人、任何人都有資格去做，唯一嘅分別就係你願唔願意做。你想唔想做係咁多嘢嘅啫。你想做，你有難。你今世咧，你會好苦難，因為你係向命運挑戰。問題就係你制唔制啫嘛？你話我算啦，我唔同命運挑戰，太麻煩啦，咁咪唔挑戰啦。我只係喺呢一間房度同好多人講話，如果你有興趣去挑戰命運，去咁多嘢。我係做法律嘅人，我唔係好明香港點解可以繼續有普通法嘅制度存在，因為你唔明白嗰個憲制係點樣嚟嘅。普通法係來自英國嘅普通法，你唔明白英國嘅憲制，你點知道點解普通法會係咁？你唔明白英國嘅歷史，你點知道英國有咁嘅憲制？所以咧，歷史係一個人嘅基本嘅修養。但係我哋大部分嘅律師咧係認為呢啲係無關重要嘅嘢，佢哋有冇權咁做？有，你絕對可以咁做。明報聽日執笠，或者聽日明報係變咗做一個喉舌報啊，或者變咗做一個更加喉舌嘅喉舌報嘅喉舌報咁講。我哋唔可以阻止佢㗎，但係我哋只可以同明報嘅人講話：如果你願意抗爭，你有咁嘅權利去做，我會同你一齊。你話哦，因為我哋呢啲人咧好得閒啊，所以咧就可以茶餐廳啦。有好多人咧係唔得閒嘅，係咪？我哋好得閒㗎，你好得閒。你去問最忙嗰個人，佢會有時間俾你。你去問最得閒嗰個人，佢唔得閒，因為佢又要同外母去飲茶啦，又要去追呢個電視劇啦，佢又要好多嘢做。點解有人去做呢啲嘢？因為佢想去做。啊，點解Melody咁多時間關咩事啫？碼頭工人罷工係咪？咁呢個做律師嘅見習生嘅，居然咧就周圍去寫 email 嘅人話：喂，啲碼頭工人罷工啊，唔該你去幫手啊！馬又關你事？佢覺得係關佢事啦。冇人會問話：喂，你有咩資格去關心碼頭工人？所有人都有資格去關心任何嘅嘢，只要你。但係你話我唔關心得，你有咁嘅資格。咁大嘅兩冊木心只係講一樣，你有資格係冇選擇。但係咧，我覺得我哋要面對現實嘅時候咧，你要去諗點解我哋從政嘅人咧，我哋而家從政嗰啲人唔做呢啲事。但係咧，你點解從政嘅人你要去控訴香港嗰個房屋政策係唔啱？就係因為咧，我哋而家住屋咧係貴到一個地步咧，你成家人只可以有一個好細嘅地方去住。當你咁細地方去住嘅時候咧，你係冇空間。你冇空間嘅時候，你係冇可能有思想，你係冇時間。你問所有啲人咧，我同你解釋民主啊，我同你解釋普選啊，解釋唔解釋得到啊？好簡單嘅啫嘛，法治好簡單嘅嘢嚟啫嘛。
點解解釋唔到？因為冇時間。點解冇時間？就係、因為嗰個空間令到佢唔上嚟，係咪？咁你係咪要去改變呢啲嘢咧？點解我哋細個嗰陣時係改唔咧？陳永基爭咗喺大埔啊！我細個嘅時候咧，我都唔知窮字係點寫嘅，因為咧我喺條村度大，嗰度啲人咧錢唔係好緊要嘅，人都係差唔多，大家都係好簡約嘅生活，但係我哋有空間。而家錢係好重要嘅，但係我哋冇空間。咁你要去改變呢啲嘢㗎嘛？你改變呢啲嘢，然後先至令到每一個人咧，如果佢哋想做嘅時候咧，佢哋係可以咁做。你從政嘅人嗱，我今日不從政啊，真係非常之高興。咁啊，但係你從政嘅人要點？你係要令到去創造用你手上可以用嘅權力，你可以影響嘅地方，你去創造呢個空間，讓香港嘅人咧係自己有咁嘅自由去選擇。如果你幫佢創造咗呢個咁樣嘅空間嘅時候，佢選擇去瞓喺床度睇電視，佢有權。但係如果佢選擇去自己做一個獨立自主去做自己嘅統治者嘅時候咧，佢有機會。我知你夠鐘，我哋咧就話俾人聽係9點半要完㗎啦。咁但係哇，大佬真係你哋咁樣講法，呢啲 speech 係咪勁過？呢啲分享係咪勁過立法會啊？真係啊！唉，唔好講嗰啲嘢，係好快啲衰嘢咁樣講呢啲，係即係衰嘢，係陸錦良話繼續啦。咁上個禮拜左右定上個禮拜你就發表過就話覺得篩選同埋公民提名兩者之間比較咧，冇篩選更加重要啦。但係你覺唔覺得其實因為依家香港嘅共識係公民提名，即係有60%人支持嘛，咁樣就會令到嗰個焦點又模糊咗咧？係咪即係其實唔係一個好嘅策略咧？你咁講？即係冇篩選固然其實嗰個原則我哋知道係，咁但係其實公民提名係一個凝聚咗最大共識嘅嘢嚟㗎嘛，咁亦都係一個市民比較了解同埋覺得係比較大家知道，如果實行到嘅話，其實係真係有普選嘅一樣嘢嚟㗎嘛。如果冇篩選就似乎係抽象咗，即係因為係咯，會抽象咗啲咯，暫時嚟講。我係好支持公民提名嘅，絕對冇問題。但係你嘅意思就係話咧，既然公民提名咁好咧，就唔該你唔好講冇篩選啦。我覺得咧，如果你要係真正嘅言論自由，你真正係要人去諗嘢嘅説話咧，你唔好話呢個意見已經係最好啦，其他啲人收聲。因為所有係禁止第啲人行使言論自由嘅人咧，都會咁講嘅。我嘅主意已經係最好啦，你第啲人唔該收聲。因為咧，你第啲人如果唔收聲嘅時候咧，就影響到我呢個最好嘅主意咧，係令到咧失敗咗，係無咗。所以我哋呢啲人咧係唔可以咁樣做。我哋係相信人係有咁樣嘅智慧。當你係要人哋講嘢嘅時候咧，你要聽真人哋講乜嘢。你可以唔同意，但係你唔好俾人搶。所以你話咧，你係咪應該鬧民主黨啊？係咪應該叫民主黨收聲啊？或者叫邊個收聲？我覺得點解要叫人收聲？點解要批評？大家講，我只批評嗰啲唔準人哋講嘢嘅人。當你係又話有，我分唔出呢個係好嘅，嗰個係好嘅。好嘅可以講，唔好嘅唔可以講，我哋就冇嘢。呢個問題引起我有少少想講嘅嘢。其實咧，我申明我立場先啊，我係佔中支持者，但係對於即係呢個嘅佔中嘅策略咧，我申明我立場。我係支持公民提名，我係甚至支持咧。有啲人話個策略上面咧，呢個先係最佳策略。但係，我認為而家其中嘅最大嘅問題就係話，支持公民提名者認為，即係頭先吳靄儀所講嘅，如果你唔用呢個策略嘅話，你就係一個民主嘅叛徒，你就係拖緊即係香港民主嘅後腿。呢種嘅言説本身咧就係非常之極端。如果你要我去揀嘅話，
我反對後者多過咩？即係我反對嗰啲所謂公民提名是唯一，我哋而家香港應該要即係主催嘅。任何其他嘅言説都係對香港。如果你唔支持一樣嘢，都係民主叛徒。我情願要反對公民提名。我情願啊，即係我嘅意思係咁樣，但係其實我係支持公民提名。我係支持，甚至我可以去到一步就話，我認為呢個係最佳策略。我可以贊成，我係贊成嗰種，我係反對嗰種言説。嗰種言説係非常之反民主嘅。咁而家我覺得反而香港喺爭取呢個嘅所謂普選嘅過程當中咧，我反而睇到另外一種嘅極權意識出咗嚟，竟然係嚟自一啲所謂支持民主嘅人。即係呢個反而我覺得佔中嗰個商討精神係我最珍惜嘅地方。所謂嘅商討文化，到最後究竟2017年有冇普選，有冇一個真正嘅民主制度咧？相對嚟講，我認為商討文化更加重要。因為如果冇咁嘅文化嘅時候咧，你有咁嘅制度都好啦，嗰個制度唔能夠保護到嗰個民主文化。制度本身唔一定係保存到一種嘅叫民主文化。如果呢種嘅所謂嘅文化，即係所謂好似頭先吳靄儀所講嘅。我認為我嗰個就係應該係啱嘅，我就係真理嘅話咧，咁有呢個普選制度咧，都只會出現好似泰國咁嘅局面。我先至為即係我嗰種嘅先至為真理嘅話咧，我只會出現一種嘅叫做有民主制度，但係冇民主文化。我想補充一句，我唔想你覺得我批評你啊，因為咧你咁樣講法咧，當然你有嘅權去講，但係咧請你哋注意一下咧，喺中世紀嘅時候咧。Inquisition 嗰個 Inquisition 中文叫乜嘢？即係教廷嗰啲咧，要嚟係用刑去拷問人哋嘅係點解咧？佢係為咗拯救人嘅靈魂。佢係話咧，如果你俾一啲異端邪説咧，係俾到佢流傳嘅時候咧，人嘅靈魂咧就會受到危害。我希望咧，我帶出一個信息就係、相信你自己，相信你公民提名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講法。你相信咧，只要你有機會去講，就唔單止有60成人支持，會有70成人支持，會有80成人支持，唔使怕有第啲嘅，只係爭取自己發表言論嘅空間。多謝。我哋俾多啲人位朋友未講過，講完先再翻返嚟。我係想講少少，好多謝大家咁樣。首先就係咧，其實咧，我覺得咧民主，即係話第一就係咧係佢對於民主黨咧，其實係唔可以係基本上係冇可能叫佢哋完全收聲唔講嘅，但係咧，我覺得佢哋嘅其實咧，如果其他人係批評民主黨嘅行為咧，其實咧唔係話佢哋收聲，但係批評佢批評佢嘅立場，批評佢嘅行為，其實咧其實民主黨都係要接受，甚至大家即係話係如果係喺一個社會入邊咧，佢哋發表言論係做個言論出嚟咧，佢哋就會預咗係有被批評嘅準備。但係當然我哋係唔可以咁剝削民主黨嘅係發表言論嘅權利嘅，就好似民主黨喺真普聯嗰個記者會嗰度，即係話真普聯就話生鬼方血一不可，之後民主黨就自己喺記者會度就加對嘴話佢哋唔係血一不可咁樣。其實咧唔係話民主黨係唔應該講，民主黨係冇權利講啲嘢，但係做啲嘢嘅佢咧係預咗會俾人有機會俾人批評咯。同埋一樣嘢就係咧，我覺得咧係即係支持公民提名，同埋咧反對即係所謂嘅民主霸權咧。頭先即係話，亦即係話為咗以民主之名咧，就係禁止人收聲咧，就係咧，我覺得呢一樣嘢。當然咧，就係我好反對一啲民主霸權，即係以民主我係爭取民主啊！我哋所以要偶像崇拜啊！我係要爭取民主，所以啊，大家都配合我啊，要配合我意見啊咁樣啊！我好反對，但係我就唔可以話係因為一啲人嘅民主霸權就係要反對民主，就唔可以話哎呀香港嘅反對黨最後就係得翻啲係支持就係獨裁式就係抗爭。如果而家啲支持民主嘅人都淨係識支持獨裁式抗爭，好，我唔支持民主啊！我唔支持民主，但係我覺得咧係反對抗爭運動同獨裁咧，同埋咧係支持民主，其實咧係冇對立，就好似咧係咧，你唔可以話係我為咗食飯所以我唔飲水啊，我為咗飲水所以唔食飯，因為我覺得係社會嘅民主同埋抗爭運動入邊嘅民主其實係同樣重要嘅。無論如何都唔可以係
無論如何都唔可以就係話我因為咩就係咧話我就係反對公民提名，甚至話唔係因為咩，因為呢個民主黨太衰啊，我反對民主咁樣，我真係唔應該咁樣。係，雖然咧就老闆嚟話唔介意時間長啲，不過咧我哋都要找緊啲時間。我想如果有啲嘢分享嘅話咧，可以一次分享完之後咧，就再回應完之後咧就差唔多可以完結。咁咧就但係咧完結之前咧，我哋咧係有一啲書係啦，包括有 Margaret 嘅書啦，有陳景輝嘅書啦，咁咧都係咧都係捐出嚟咁樣咧，就大家可以買去所有嘅收入咧。唔需要扣除任何嘅嘢，係全部俾晒咧，係作為佔中嘅捐款用途嘅。咁啊，大家咧就仲有一啲有啲袋啊，同埋衫，有 T-shirt 啊咁嘅樣。咁咧正話咧，義工同我哋講，佢得一個願望嘅啫。我話多謝你今日幫手。佢得一個願望嘅啫，就係啲袋可以賣晒，啲衫可以賣晒，唔需要拎翻去教會咁樣。呢個一個期許嘅啫。咁所以我哋希望可以成全你嘅期許。OK， 有冇嘢？有呢個朋友有意見啦？啊，大家找緊機會好唔好啊？請你。都係講翻同佔中有關係，我都聽到頭先。我相當同意，其實我政治立場都相當同意嘅，我相當懷疑民主黨，我好老實。唔係話唔俾民主黨出聲嘅問題，咁但係第一佢有前科，第二如果你聽下2-3日之前陶君行去訪問善俗界一個網上電台，你可以大概咧去聽得出，基本上民主黨嘅底線就係、只要將現行嘅特首選舉嘅提名嘅方法，所謂提名委員會裏頭有啲象徵式嘅所謂民主成分嘅進步咧，基本上佢收貨。呢個係我最後嘅判斷。咁啊，你就要聽下，要好留心。仲有一個就係上個月應該係真普聯一個論壇，咁有何俊仁呢個。咁關於佔領中環同埋關於政改方案嘅問題。咁當然 Margaret 依家唔係立法會議員啦，咁但係梁家傑。咁我要相當留意何俊仁最後嘅講法，就係話，即使佢話如果個政改即使通過咗都唔怕，因為人民接受我哋就會佔領中環。佢將佔領中環竟然推到去政改方案通過之後先決定去佔領中環，呢個係相當離譜嘅。如果佢係咁樣講，因為理論上你諗翻10年之前23條，我哋唔會話23條通過咗之後，我哋先至遊行示威，係唔會咁樣做㗎嘛。咁一定係政改之前要投票嗰一刻，你至少佔領中環都要實行啦。無論係俾政府又好，俾其他保皇黨、俾自由黨又好，甚至俾自己民主派壓力都應該係冇理由將佔領中環可以推到去通過咗之後嘅實行。冇辦法唔令我哋去懷疑白鴿黨，唔係話我哋獨裁言論唔自由，唔係呢個問題，係一個好合理嘅話。聽埋先好，有冇朋友？你先啦，一路跌過。係，大家好，我就係想問一個簡單嘅問題啫，就係即係民主黨就話要冇篩選啦，但係我就即係大文入邊究竟冇篩選嘅定義咧，我就唔清楚。即係例如好似話好似頭先位先生講啦，即係民主黨可能會接受一個2+嘅選舉委員會變成提名委員會，咁就係因為民主黨又話反對篩選㗎嘛。咁如果佢哋咁樣即係陳雲偉方案咁樣又話係已經冇篩選啦咁樣，咁咪即係個龍門太大啊！我就想問下例如公民黨你哋自己對於篩選嘅定義係乜嘢？即係例如你話喺立法會咁樣攞咗5%票嘅，所有攞咗5%票嘅參選人都係有資格。即係如果你篩咗5%以下嗰啲咧，就冇資格去提名啦咁樣。所有任何一個超過5%嗰個，即係你篩咗某一個程度嘅候選人就當係篩選咁樣，你明白我意思咧？係咯，所以我就想有一個講法出嚟咯，咩叫篩選？清楚少少咁樣。如果唔係嘅話，龍門太大，每一個政黨有即係隨便講都得咁樣，到最後都係自然投票，就係咁樣。問完民主黨係咁問
公民黨點樣解釋咩叫篩選，真係真係真係。我覺得唔知點解又去咗講民主黨度啦，但係即係我覺得冇人話市民唔可以懷疑民主黨啦，即係大家咪懷疑咯，即係咁佢的確係所謂有前科或者係講嘅嘢令到人哋好唔覺得好唔可信而揾得定啊，咁我真係唔覺得大家即係唔可以批評佢，因為大家好似覺得我覺得好似有啲問題。我覺得但係點解嗰個力量唔係翻去自己度咧？即係我哋不停咁樣問唔同嘅政黨，你想點？你想點？你選佢出嚟㗎嘛？咁你係選民，你想點先？咁如果你相信喺咁有限嘅立法會民主選舉入邊咧，即係只都有一半議席係地區直選，而且我哋相信有嗰個黃金64比，其實呢泛民政黨係我哋選出嚟嘅話，咁點解唔係我哋盡量自己話俾政黨聽，我哋想點，然後俾壓力佢咧？即係民主黨想點係，我覺得無關重要嘅喎。喺而家去到最後睇下民意係點啦。因為其實佢自己都有受壓力㗎嘛。上一次咁樣去行之後，都俾人鬧到飛起。咁佢今次唔係咁容易，即係佢都可能有呢個傾向，但係其實佢都唔係咁容易啦，壓力大咗。咁就翻落嚟你自己度，你想你有幾想嗰樣嘢唔發生，咁你做幾多嘢阻止佢咯？咁我覺得都係要翻去每一個人。自己可以付出幾多去做嗰樣嘢。咁再講嗰個關於有即係冇篩選，好似個龍門好闊隨時都得，即係可以大家任講咁樣。我其實之前有時去 Margaret and Chandler 度傾偈啦，咁我哋之前有發生過對話就係，即係佢覺得戴耀廷咧而家邀請各方交出自己嘅方案咧，呢個唔係咁理想嘅，因為到最後咧大家會因為我提咗 A 方案。咁雖然我知道 B 方案其實都係 OK 嘅，不過因為由於係我係提 A 方案咧，所以我覺得我只係能夠支持 A 方案。如果唔係咧，我就會變成轉軚啦，或者係好似自己改咗講風咁樣啦。咁所以 Margaret 覺得咧，就可能係一個底線式嘅冇篩選。咁總之你政府拱出嚟嗰嚿嘢，最後都係冇篩選嘅。呢個就係我最大嘅 principle。其他咩我都可以接受，只要係冇篩選。所以嗰個冇篩選咧，反而唔係講得好實。但係等於有好多 concept 都好逼㗎，即係譬如平等咩平等啫，咩係咩票值均等，其實可能都好逼㗎。咁就係其實去到最後喺個社會度，大家我哋點樣達到個共識？達到共識當然有程序，譬如喺和平佔中嗰度嘅程序就係透過商討同埋用電子或者各種嘅方法去即係投票啦，去得出大家心目中其實想要啲乜嘢啦。咁嗰個係實際上點樣執行啦？咁但係即係就係大家即係要明白嗰個所謂冇篩選，其實係一種我哋去談判嘅策略同埋方法嚟㗎嘛，就係話如果每個人都拱出自己嘅方案，其實可能都得嘅。大家願意係，譬如我都將呢個意見咧之後有同戴耀廷講翻，即係我話Margaret覺得咁樣咧可能有少少分化啊點喎，大家拱自己方案出嚟，到最後可能因為咧面子問題咧轉唔到彎咁樣。跟住戴耀廷話咁睇下大家嘅公民質素啦，你願唔願意係我提出 A 方案？不過最後如果大家投票投晒做 B 嘅話咧，我都願意。好心於承諾咁樣轉過去，覺得 B 係 OK，然後大家團結去向政府爭取 B 咯。即係我諗係呢個，即係可能好理想，我唔知啊，即係大概係咁講咯。咁係咯，即係我喺度補充少少一啲所謂嘅題外話，佢希望大家諗多啲，即係嗰個所謂冇篩選同埋我一定要公民提名之爭之外，究竟可以有啲咩？真係時間過得好快，仲有冇？大家好，我就想最尾講一點，因為我都有試過玩嗰個叫 British Parliamentary 嘅 debate 㗎嘛。咁做嗰個whip 咧，即係話最尾嗰個講嘢嘅辯論手咧，佢個狀就係咩？佢就會講出成個辯論嗰個 clash points 係咩。咁我唔係話自己可以總結晒啲 clash points，不過想提一個出嚟，就係關於頭先阿 Margaret 同埋有幾位即係發言嘅人，佢哋所爭拗嘅地方，我覺得個重點係在於有啲人取悅於自己可以有一套好悅耳或者係好鏗鏘嘅批評另外一個政黨，或者係一啲喺個政治嘅arena 裏邊玩即係打緊仗嘅人，佢哋覺得只要我可以批評到佢哋嗰啲行為或者係意見咧，我就贏咗。佢覺得自己叻。但其實我覺得Margaret 想提出嘅最緊要嗰個點就係話，如
與其係花咗啲時間同埋精力去批評人哋，不如我哋去諗一諗自己喺成個運動裏邊嗰個角色係咩嘢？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內向一個 introspective 一啲嘅意見，就唔係去不停去批評一啲參與緊嘅人，因為其實自己就係最大嘅力量。其實文學如果係話人學嗰句，其實個最尾嘅意思就係話，我哋應該要意識到自己個人獨特嘅價值咯，就係話我一個人就可以發揮。就係話一個人就可以發揮，就係話即係一個人就可以發揮無窮嘅力量，一個人就可以做到所有你想做嘅嘢，即係一個將自己嘅價值無限去放大嘅一個好自大嘅睇法。雖然我覺得係就係文學想帶出嘅意思。而且最尾一點嘅就係其實如果我批評嗰啲政黨或者點樣佢哋嘅做法，我唔係因為覺得我批評完之後我就贏咗佢哋，而係因為我覺得批評完之後，我可以糾正到人哋一啲觀念，而且係等每個人去反思自己喺民主運動裏邊嘅角色嘅時候，係更加有效。即係我覺得呢個先係批評一啲政黨或者一啲人作嘅政治決定嘅最終目的。我簡短回應野心啦嚇。第一，請繼續批評民主黨；第二，請繼續批評公民黨；請繼續向公民黨澄清佢話乜係乜意思；請繼續向民主黨要求澄清佢哋講乜係乜嘢意思。OK， 但係唔好淨係批評民主黨，唔好淨係批評公民黨。而係要揾更多人支持我哋民主嘅理念。如果你認為公民提名係最好嘅嘢，請你喺社會度爭取更加多人去支持你嗰個公民提名，咁樣我哋先至有前途。正話講統治者唔係叫你聽日去做香港特區嘅特首或者係美國總統，我係叫你自己去負起。即係你嘅責任，你話事，即係好似阿傑哥講，有得揀，你至係老闆，你要自己做老闆。我想最後講一講咧，就係呢一個咧係我呢個係功能組別小圈子選出嚟嘅人啦。咁咧我每年咧都有一個立法會嘅報告咧，呢個係0910嘅報告。裏面咧呢一篇咧有朵紅花嘅係咩咧？就係我話嗰一年咧好多嘢令到人哋好煩惱嘅，係令到人哋好絕望。但係咧真正嘅亮點咧就係高鐵，反高鐵嘅運動。嗱，反高鐵嘅運動呢個後生仔嗰陣時咧，真係其實都有份。咁反高鐵嘅運動嘅意義喺邊度咧？反高鐵意義咧就係去反高鐵嘅人係吩咐議會裏面啲民主人士、啲民主議員要點樣做，佢係要對佢哋施壓力，話唔該你反對。當時咧民主黨咧係烏下冇乜反對，公民黨咧都係如夢初醒咁樣開始反對。但係由於呢啲人啊，呢啲後生仔咧話你哋要反對啊，要將佢哋嘅意見、佢哋嘅資料拎出嚟，結果係做咗一個好成功嘅反高鐵嘅運動。雖然最終高鐵都係起，但係咧嗰個運動咧係大家唔好忘記。呢個就係你做主，你話俾你嘅議會聽嗰啲乜嘢民主黨、公民黨、咩工黨、咩民協，你話俾佢聽應該點樣做 ？OK？ 多謝。始終都係有啲黨性嘅，人哋就烏下，乜人哋就如夢初醒咁樣，都仲係有少少程度嘅真係啊！呢啲係實情嚟嘅，實情嚟嘅，記住啊！呢係實情。做律師嘅人咧係好小心佢嗰個分別，民主黨即係預備係投贊成票㗎啦，咁啊公民黨咧就係將佢烏下嘅。咁但係咧到最後咧真係冇分別啦，因為大家咧都受呢啲後生仔嘅影響咧，大家都覺得咧係要反高鐵。總結。即係其實我以為係講書嘅，咁其實大家啲討論真係太快，我都跟唔到。咁即係回應啲啦，就係即係我覺得個界線好易去分辨嘅，就係即係譬如假設
有人提批評就話陳英輝咁講日本文學啊，我哋本土文學好正喎咁樣，我覺得完全唔應該要辯論，即係邊啲文學先好咧？我哋係咪冇抗爭文學史咧？但係如果嗰個人走出嚟話你出賣本土，你做乜講日本文學？咁我哋覺得唔係咁樣嘅，一咁樣嘅時候咧，其實就已經係離開咗即係頭先有提民主文化呢樣嘢啦。但係其實我點解我跟唔到？我真係跟唔到嘅。我係有心嘅。頭先我講，我一開頭講自己亂咁送書俾人咧，係咁將中意自己嗰啲嘢就送俾人咧。我係有心咁樣講。點解咧？除咗佢係一個壞習慣咧，即係頭先嗰個場景咧，輸咗即係冇直言啦。我覺得似我喺 Facebook 嗰啲留言咧，即係譬如假設我下個禮拜寫篇書介。佔中要讀即係呢本文學咁樣，跟住下邊啲人就話：陳英輝，你支唔支民主？你支唔支持民主黨？唔該，你澄清一下你對冇篩選嘅立場。跟住我就會話，其實我講緊川本三郎，有冇人可以同我傾下咁樣？我本來頭先喺第一 part 預備咗一個即係阿 Margaret 講文即係呢啲經典文學啊嘛，我都預備咗一個結尾，所以我冇講到，我覺得而家可以講下。其實就係自戀呢個字咧，其實係源自呢個又係古希臘神話嗰啲噶嘛，大家一定聽過嘅。就係有個美少年經過一個河邊，咁然後佢愛上咗自己嘅倒影。佢為咗呢個倒影，佢停咗喺度，佢乜都見唔到。咁有一日佢愛到一個地步，佢想伸手落去撫摸自己嘅倒影，跟住浸死咗。我覺得點解我話政治係切忌自我中心化咧？自戀嘅意思唔好愛自己嘅，愛自己唔係問題嘅，邊個唔愛自己啫？自戀嘅意思係你分唔到你同你外邊嘅嘢嘅分別，你分唔到湖上邊嗰個倒影唔係一個真正嘅人，唔係人嚟嘅，佢係一個倒影嚟嘅啫。當你分辨唔到嘅時候，你嘅自我嗰部分咧，你完全納入唔到任何其他嘅聲音咯。你完全見唔到其他嘅，你冇咗界面啊！自己同人哋冇咗界面啊！你去到邊度都問同一樣嘢，你去到邊度都質疑同一樣嘢。咁所以我先介紹川本三郎，點解我特登去突出佢嗰個即係咩僆模啊、新左翼記者啊、退伍軍人啊、反戰酒吧。其實我覺得而家嗰啲政治最關鍵係有冇可能去再去問嗰一啲譬如。唔單止即係我想講網絡嗰啲係真係一個部分嘅人，嗰啲都好重要，嗰啲可能係社會先鋒添。但係我真係早兩日最後一句就我早兩日同我老豆老母飲茶，佢哋係另一種民粹啦。佢哋個民粹係咩咧？長毛點解要掟雞蛋？但係佢倒糧㗎，我想講我老豆老母係倒糧㗎。佢但係真係掟雞蛋真係好喎。嗱講完先掟得唔得？唔係唔靚，講完先掟得，即係阿梁振英講完。我唔知啊，我唔敢講我屋企人呢種人係唔係佔大多數，可能佢哋都少數。但係點樣令到呢啲人都可以同我哋一齊走喺抗爭嘅最前線？點樣一齊佔中？我覺得呢個問題係重要過去不停去即係作出頭先嗰類批評，嗰類批評都重要。即係正如阿 Margaret 都提到，反觀亦都互相批評。但係我哋而家個運動實在太唔夠啦！我哋點樣可以離開個湖面嘅鏡像個湖邊嘅倒影，行遠多啲，納入更多其他嘅人去我哋呢個運動裏邊，呢個更加重要。今日咧都唔知點樣總結，我哋係記得記憶啊、回憶啊咁樣啊。但係我肯定嘅，今晚係一個好重要嘅記憶嚟嘅，即係可能對在座好多朋友嚟講咧，都係一個記憶。喺1月18號唔知點解7點零鐘開始到而家都差唔多10點鐘，喺永發財餐廳原本都唔識嚟嘅，咁嚟到嘅時候咧就超時咁樣，大家講緊啲佔中嘅嘢。佔中咧我諗永發係一個重點嚟。喂喺同我佔中嘅歷史裏面咧，多謝老闆娘，多謝老闆，多謝你今日俾咗特別嘅安排我哋，多謝啲志剛幫我哋預備好多嘢。你臨尾舉一舉手，係完咗之後大家交流，好唔好？好，多謝大家。最尾嘅時間仲有最尾一樣嘢要承傳埋呢一個美意嘅，就係
有啲書係 Margaret 嘅，係陳景輝捐出嚟嘅，希望大家支持佔中買啲袋買啲書啊！佢係唔會攞翻去嘅，佢係唔會攞翻去嘅，我都唔想攞翻去嘅，多謝大家。